又幫埋阿 John 傾下偈先。而家你知唔知呢個時間係叫做9:05啦？咁而家你唔知喺咪屋企啦？今日星期三啊，聽日星期四冇錯。聽日掃街啊！我哋呢邊掃街最煩就係咁啦。星期四、星期五呢2日時間，咁樣你冇車位嘅話咧，就係好唔方便。咁你崔氏嗰邊咧好就好在中意咁樣，我哋停低部車，唔使你成日顧記住嗰要移車啊嘛，所以你個位置係比較好嘅。我呢度啲位置咧，只要移嚟移去係好唔方便。呢一點咧，所以咧，如果係真係喺呢度住嘅話咧，咁當然啦，你如果係當然買屋嚟講，肯定你自己有車位啦，咁樣。但係有時你嗰啲屋要出租俾人哋啊，咁樣肯定又唔一定係有噶啦，咁樣。我睇呢個9點幾鐘啦，而家其實我未食飯㗎，咁啊小樣咧就係前晚啊，即係前晚翻去啦，前晚啊，即係前晚我翻咗去湛江嗰邊咯，咁樣。琴日我整咗2個麵包食，咁而家咧9點鐘我真係未煮飯食啊，咁喺個冰箱度咧我就攞出咗啲牛肉絲同埋雞髀，咁啊飯咧就好容易煮嘅啫，咁即係我而家都唔係話好肚餓，咁而家咧其實咧食咧就唔一定係好強求咧，一定係要食到飽，其實有時咧就係即係餓啊，即係7分飽就好啦，咁啊對健康咧其實就好有幫助嘅，對健康就，所以有時唔需要食得太飽嘅。不過呢樣嘢係見仁見智啦。咁樣如果你餓咗，你冇力氣噶嘛，所以呢樣嘢又唔能夠講啊乜嘢嘢啊。反正咧就係而家生活好咗啦，好多人咧其實就係食啊嘛，即係我哋中國人咧就民以食為天噶嘛，咁肯定係食得好咯，食得好。頭先就係囉嗦嗦話傾咗5分鐘先，咪嘥時間。不過而家咧就係主要係，我想問你咧，而家你未一定係翻到屋企，或者而家你仲喺個檔口度，咁未有咁早啊？咁樣啊，反正你翻到去嘢係睇下電視，大家電視又冇咩好睇啊！而家全部嗰啲新聞喺個手機度，咁而家啲好少嘢睇啊！呢排我都冇咩睇新聞嘅，我知道係。而家洛杉磯幫埋三藩市嗰邊咧，都係即係有少少嗰啲亂七八糟啊。不過嗰啲就費事講佢咯，因為我哋住唔係住喺市中心啊。你崔氏，我而家又係住喺一個區嗰度咁啊。如果真係揸車咧，都成差唔多大半個鐘頭先去到嗰啲地方。所以咧，只要你唔好去嗰啲咩人多嘅地方咧，係絕對安全嘅。即係好似今日咁啊，廣州嘅有個飲茶嘅，即係飲酒佬啊，咁佢今日俾信息我，係咪洛杉磯好亂啊？咁我就打個比喻俾佢聽，我話天河嗰邊有事，北京路冇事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你唔去天河咪得咯，係嘛？咁即係佢就應該就明白啊。咁我又睇下啲朋友圈啦，咁樣睇下啲群咯。咁我睇下我妹，佢就發咗好多嗰啲咩咧，就係關於又係即係全世界都已經係講呢度嘅事咯，講呢度啊嗰啲咁嘅呢邊啊嗰邊又好啊，啲搞似垃圾啲事情。不過呢個世界上，正如所講嘅，琴晚你又喺度講，一切都在變啊。咁我就講話。我哋兩個冇變，其實唔係兩個冇變，係應該要變先得。你永遠係原地踏步嘅話咧，咁嘢係冇意思。所以我哋大家都係要變先好，即係能夠變啊嘛，變則通啊嘛。變咧，其實大家都變得通透咯。即係我哋兩個如果咁樣乜都諗得通透就好。反正一句話啦，就係咁多年啦，
想住你嘅。但有時啲嘢咧就係、想有咩用啫？即係有時咁講，因為有時總係要有故事啊嘛，即係總係有故事先好，即係有一個情節故事。所以好多嘢就係咁樣，不過有時啲嘢就急又急唔嚟。咁其實好多嘢慢慢等待咯。咁來日方長啊，不過我哋都唔細啊，都五十幾歲啊。咁但係都要有呢個信心啦。總係相信某一天、某個時刻，或者可能可以啩，即係咁。你明㗎啦，個意思你明㗎啦，即係明白啦。但有時總係想話男女之間咧發生啲故事咧，即係讓自己咧個腦入邊咧就係有一種記憶啦，即係你會刻骨銘心㗎嘛，係銘心。人就係咁樣，即係會拉近咗距離啊，即係距離會拉近咗。即係你感受到，即係一種合體啊！即係咩叫合體啊？即係二合為一嘅感覺。即係呢度，即係我都好想啊，幫埋我哋 Joanna，即係有一種不但係靈魂伴侶咁簡單啦，仲係有故事，總係希望擦出啲火花咯。反正其實人生我其實有時都覺得通透咗嘅。其實好似我老媽子諗起嚟85歲，人生好短暫嘅，好短暫。好多人就講話85歲以為已經係比好多人都好啊。但係人一走，始終係即係總係感覺到咧，呢個世界上都係一種我哋每一個人都係過客嚟嘅啫，都係過客。我哋擁有嘅嘢都係過客嚟㗎，好難，你知唔知啊？真係幾多錢啊？點啫？有時唔知係咪自己使啊？即係咁咯。其實我真係好似我老媽子咁樣。佢當時佢都唔捨得。其實有時啲嘢，其實人一走啲錢又唔係俾人哋使，當然俾自己嘅仔女使都係值得嘅，亦唔係話唔得。即係好似佢冇輪到俾人哋都仲係自己嘅仔個女咁咯，即係咁樣。所以就係咁樣。你人生係個過客嚟嘅咋，Joanna，你知唔知？不過過兩日我會過嚟幫你傾偈，可能晚上咧大概係10點零鐘啦，或者11點鐘啦，咁樣飲啤酒啦，咁樣即係咁樣究竟。但係而家我可以提早幫你打定個底講下啦，即係我都希望咧，即係用呢種方式咧，即係幫你講一講，即係交換下，坦誠咁交換下。我單方面唔係交換，單方面，即係我覺得人生真係好似人生即係一陣間嘅啫，一陣間就冇噶啦。你睇下，100年前個樹木、個藍天、個海、個山係咪好靚啊？100年前。即係我打個比喻就攞我哋個白雲山咁我哋有時我哋心情好嘅時候，我哋去白雲山，去上登高天南第一峰我相信你都去過100年前嘅白雲山一樣咪咁靚，落起雨嚟，空氣又清新，一樣係綠樹成蔭一樣，
你睇到嘅地下長嘅芽草都係好鮮嫩嘅，一樣咁美景。白雲山100年前清代嘅時候，哇！民國嘅時候啦，咁你再睇下明朝嘅時候、秦始皇嘅時候，白雲山又唔一樣咁靚。所以人，但係人就最多係幾十年，但係呢啲山山水水咧，佢永遠都係咁，永遠都係跟隨住個地球。永遠都係咁靚，所以我哋係咪好唔捨得？即係我哋好唔捨得離開呢個社會，呢個世界咯。即係個地球，自從有咗氧氣，有咗海洋，係好靚嘅，係嘛？好靚嘅，但係人生就咁短暫。你睇下，自從有秦始皇啊，佢當時佢又咪係想長生不老，500童男童女，跟住又去日本求長生不老。後嚟大家都唔再相信有長生不老，即係人始終都會走。即係所以我哋擁有嘅時候，我哋覺得好多嘢，錢啊、金銀財寶啊，好多嘢袋喺個袋度，好似永遠係自己嘅。其實唔係，好似對戒指咁樣，呢個戒指我老媽子，佢戴咗10幾20年啦，30年啩，可能呢個戒指，唔知佢戴幾耐。佢走之後，我攞嚟自己戴，我戴住老媽子嘅戒指，我傳承。老媽子，所以我老媽子去咗天堂，佢帶唔到啲錢走，佢帶唔到啲戒指走啦。啲戒指又係俾我戴，不俾我戴，俾自己仔戴都好啊，即係咁樣。所以而家諗下，呢個地球一樣係每日都咁靚嘅。你話即係有時我哋往往我哋會咁樣講嘅，我哋話哇，光陰似箭，日月如梭。呢個唔係對白雲山嗰個風景講嘅，係對某人講嘅，即係對我哋講嘅，即係我幫埋你阿 John 講嘅，即係我兩個從10歲，從讀書到少女、後生30、40、50歲。係我哋形容咗我哋歲月無痕，經歷咗風風雨雨，而家皺紋都差唔多長出嚟啦。John 啊，咁只能夠話呢句話就係個光陰似箭，日月如梭，冇辦法回到過去，但係每日都有新生命，每日都有新嘅。嗱，開豬仔，2000年嗰時候你生個豬仔，嗰時候你先30歲，都唔夠。我 Peter 咧，我 Peter 而家30幾歲，我30幾歲，我見到豬仔好細個，啲咁大個，佢仲未識行啊，話識行啊。佢好曳啊！我諗唔到而家豬仔大個仔啦，懂事啦。但係一年好快。其實豬仔講，豬仔到時再過10年後，佢話光陰似箭，日月如梭。佢30歲啦，40歲啦，50歲啦。咁我哋就點啊？即係我哋點啊？我哋點？去天堂，去天堂都好，即係經去見馬克思。所以你知唔知啊，John啊？
你知唔知我先頭點解講咁多嘢啊？其實人生啊，不得大走啊！呢個時候真係要多諗下，多諗下，活喺當下。你冇乜嘢啱唔啱嘅在哪，你知唔知啊？冇咩啱唔啱，冇對錯嘅，對錯。一個國家有法律，中國有法律，美國有法律，你唔違法，咁你可以做你自己鍾意做嘅事情。唔需要諗到話咩評判啊，唔係活喺人哋嗰度。不過問題即係好多嘢又講，即係咗嗱，即係咁講。其實好多嘢，其實我也相信咗嗱，亦係好夠膽嘅。如果你唔夠膽嘅，亦唔會話漂洋過海嚟到吹事啊！你亦唔會話做咁大嘅生意啊！即係唔好講話嗰啲生意上面肯定係你有一個乜嘢嘢，即係我哋都係知道。我哋最關鍵咧就係好多嘢，有時講唔即係有時唔可以講明，即係有時唔得講明，只有意會，不能言傳。即係我哋即係有時我哋之間有啲嘢只能夠係意會，或者點咯。有時啲嘢真係一言難盡。飲杯水先。佢係阿婆咗嗱，其實而家我哋知唔知啊？我而家幫你講嘢，你就喺我身邊一樣嘅啫。當我諗到咗那時候，你嘅影子就喺我眼前啊！你就喺我面前一樣。因為嘛，我幫你講嘢啊，我眼睛望住嗰個鏡頭啊，實際我就已經係即係個頭腦浮現出整個咗那咁嗰個面容，一長髮啊，咩啊笑啊，彷彿你又攞住杯茶敬我一樣嘅啫。所以其實我唔寂寞，一諗到張娜就喺我面前出現，就係咁樣。所以雖然話我而家一個人喺度啫，其實我同阿婆張娜咁樣傾偈，咁樣我覺得都係今晚都唔寂寞。當然你話唔寂寞，男人有咩唔寂寞啊？我男人都寂寞，男人仲受唔到寂寞添啊？可能女人呢，可能仲容易，即係我唔清楚啦。反正我覺得男人係比女人怕寂寞好多嘅，因為男人比較直接啲，需要多啲，所以點解一個男人係嘛？好似而家我又單身啫嘛。我已經離咗婚啦，你知啊？我已經係單身，所以冇話有咩俾人束縛住啊！有啲嘢需要，有時真係需要。我記得咧就係早好多年前，可能5年前嘅話，我係夢見咗那里嘅，但係呢5年呢，反而冇夢見啊。咁人哋講咧就話日有所思，夜有所夢。咁
可能因為我當時我係2016年嘅7月份結婚博小養，咁都係當係即係變咗自己係夫妻啊，即係我係丈夫啊，佢係老婆啊，係咪？咁當然咧就即係嗰種身份嘅。咁如果回復翻單身啊，咁我當然有權力可以幫邊個都得啦。因為你既然唔係夫妻啦，咁我嚟咗，咁當然呢樣嘢就冇咩話一定係有啲咩嘢要束縛住，知唔知啊？John啊，你明唔明我講嘅意思？因為其實真真正正係束縛住你嘅係一個咩啊？係個結婚證啫嘛。當然有結婚證亦唔代表一定係束縛到一個人，咁啊一樣有婚外情，即係咁樣。但何況當然啦，呢樣嘢就係咁。呢樣嘢真係我好期待。即係我先頭其實咧就已經係講咗，人生好短暫，但人生咧未必一定係要做到，即係咩嘢咧？一句話咩啊？唔好受束縛住，自己想，假如點解我哋唔享受下呢？點解唔享受啊？真係人生真係苦短啊，John係咪先？人生真係好苦短，幾十年啊！特別我都幫你都有30年啦，John 30年啦！哎呀，我哋都係經得起考驗啊，John，你知唔知？經得起考驗啊！好啦，大先，而家9點半鐘啦。我飲呢杯茶水，飲下，都好似都唔使食嘢咁啊！不過我想抽煙就真，就唔同你嗰度，即係你住嗰度，你有後呀嗰度可以抽煙，呢度唔得，係嘛？即係我喺呢度抽煙嚟講，你成間屋都臭嘅，咁費事啦，始終都係唔好嘅咁樣，所以傾咁多先啦。John，我哋好快見面係咪？幫你飲啤酒，不過隨得你啊！你飲紅酒就得，你幫我飲茶亦得，即係隨得你啦。聽晒你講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啱先，拜拜。如果我今晚係想幫你講嘢嘅時候咧，我都會繼續幫你講。